係大黃蜂。其實係開心嘅，即係事發生咗啦。既然，但係我可以做到幫到幾多人咧，我就會覺得自己開心。佢哋真係越幫到佢哋多，我係覺得係即係時間幾長做幾多嘢都好，但係真係覺得開心。希望佢哋盡量令到佢哋可以減少佢哋再使幾多錢啊，減少佢哋嘅再煩惱要點樣搭車啊，因為佢哋要去好多地方啊。咁變咗我盡量幫到幾多就幫幾多咯。其實個感受真係有開心係幫到人，唔開心係有呢件事，冇呢件事就簡單啲咯。呢啲開心係唔值得，唔希望再有第二次。即係講真嗰句，呢啲開心係我自己係幫到人開心，就完全唔值得乜嘢咯。攰㗎，攰到我都有啲散晒嘅感覺㗎，翻去直情係基本上沖個涼上床瞓覺，都係一路食飯盒㗎咋，會比平時辛苦好多㗎。不過都係嗰句啦，而家呢個時間需要我哋就出嚟咯。好，咁或者你哋可以坐後邊啦，我哋可以同你傾下。燒的時候還是有點害怕會波及到我家裡面，然後看見新聞上說也沒有燒到我的那一座，也覺得還好。然後，未來也應該是會在那裡住，因為也買不起住不起其他房子。啱啱落屋企嘢就有啲亂啦，因為冇水冇電啊，跟住又要攞住電筒，跟住唔夠手攞嘢啦，跟住同埋我平時啲嘢亂啲，又有啲難揾嘢咁樣啦，跟住住喺第二度，我覺得屋企嗰邊方便啲嘅，雲福苑嗰邊搭車方便咯。好，唔該晒，不要你。